係發夢都諗唔到啊！總價120萬就可以攞低2層半嘅獨棟別墅，精裝現樓，即買即入住啊！首期5萬蚊，月供5000蚊，你就可以攞低輕鬆做業主啦！呢個就係入戶花園嘅前花園，你睇下先。哇，先未好睇大廳，入嚟睇下花園先。呢個位置都係贈送嘅，啱唔啱你啊？平時喺呢度燒下烤啊，哇，喺度唱下歌啊，啱唔啱你啊？狂呼我空虛，空虛。嗱，呢度啱你啦。再睇睇我哋入戶大廳先啦，係總價120萬啦。睇下呢個餐廳位置，哇，喺度跑步都得啊，啱唔啱你啊？有天有地有花園啦，別墅，人生應該擁有一套別墅啊！呢個大廳得唔得啊？仲有一樣嘢就係呢度係現樓嚟㗎。如果你唔想 total 俾120萬，俾5萬蚊首期啊！唔需要分期㗎，5000蚊月供。睇下啲湖景，呢個陽台望到個湖景啱唔啱呢個 feel 啊？如果你覺得呢套別墅有興趣嘅，評論區留言啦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參考啊！